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吳師傅。旺角一個私人單位完工啦，今晚同大家分享。呢間屋咧就係全包全做嘅。工程造價咧就係27萬5千蚊，家私連埋櫥櫃咧就係6萬3千蚊。睇睇呢張單俾大家參考一下。首先入門口嗰度做一做吊櫃啦，呢個就係鞋櫃嘅，鞋櫃屋主咧要求做返可以移動嘅，擺呢度就得，擺呢度就得，咁樣嘅。入小朋友房嗰度睇睇啦，小朋友房嗰度咧就係做一個大嘅吊櫃，收納嘅嘢當然多啦，咁大個。呢邊咧就係做一個5尺嗰個衣櫃。主人房嗰度咧就係做一尺，做一個5尺嘅衣櫃，床咧就係自己買嘅。入廁所嗰度睇睇，廁所咧就係做一個黑色 PT 門啦。廁所入邊呢度咧就要做個乾濕分離區，做翻玻璃浴屏啦。雖然細咗，但係做起嚟好啱用。馬桶就係呢個位置，洗手盤就係呢個位置。做一組嘅吊櫃、鏡櫃。呢個位置就係擺嗰個洗衣機嘅。行入到廚房度睇睇，廚房咧呢度咧就係用不鏽鋼包住一條水喉，包住佢咪好睇啲咯。呢組櫥櫃咧就係我哋公司嘅好嘅產品啦。強化玻璃面板，6分厚嘅石英石台面。呢個櫥櫃配翻個智能抽油煙機。係咪呢度就好平整啊？我喺 YouTube 嗰度見到人哋嘅個抽油煙機咁樣突出嚟，咁樣做得就唔夠完整，望到落去就唔夠立體咯，個感覺咯，係咪啊？呢個咧就有燈底嘅，就做埋咁樣做到嗰個呢組櫥櫃係咪好靚咧？當然啦，呢邊咧就要做一組嘅吊櫃啦。呢個廚房門框咧就用不鏽鋼就包住呢個門框，就配到咪好睇啲咯。呢間屋咧就分享就係咁多啦。我哋個工程咧最主要咧係準時起貨。網上有好多粉絲揾我做咗好多啦，我哋個價錢咧非常優惠俾呢啲粉絲嘅，因為有呢啲粉絲撐我，我先有咁多嘢做，我當然就要回饋俾呢啲粉絲啦，價錢相當優惠俾佢哋啦。我哋最主要有份工做就先啦。做得好，盡量做得好俾業主，就係我哋個宗旨就係咁樣。我都希望日後即係發揮得更好啦。每間屋起碼我有一半功夫做出嚟，一個水電啦、安裝啦，一個家私安裝啦，都係我親力親為做出嚟嘅。呢間屋咧業主都非常滿意，喺呢度好多謝佢先。今晚就分享係咁多啦，有需要嘅朋友隨時諮詢我。今晚分享係咁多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